林女士，你嘅報告顯示你荷爾蒙較低，所以你之前經常出汗同埋經期冇嚟，都應該係因為你到咗更年期。更年期？你唔使擔心，更年期只係一個階段，你身體出現一啲改變，譬如潮熱、盜汗之類。不過每個人嘅情況都會有啲唔同嘅。等一陣，我俾啲資料你攞返屋企睇下。醫生，我聽人講話更年期開始咗會忽然衰老，咁我會唔會冇以前咁靈活，教唔到拳啊？冇醫學資料顯示話更年期會令人忽然衰老嘅噃，只係有研究話有可能會增加骨質疏鬆同埋心臟病嘅機會。如果你擔心嘅話，我可以幫你安排返個檢查，等你安心一啲啊。最緊要我教到拳啫，我諗暫時都唔需要。唔該晒，醫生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再嚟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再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再快啲啊！要準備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再嚟。咦？你仲喺度啊？你企咗成日㗎咯噃？你等人？其實我係放學無聊冇嘢做，屋企人又返晒工，所以我先嚟偷睇你上堂咋。我真係好中意打功夫㗎。你講得咁中意學功夫，點解唔堂堂正正入嚟報名啊？我哋呢度隨時都歡迎學生㗎。我冇錢報名啊。哦。不過今日我哋係閂門啦，你聽日再嚟過啊。我可以免費俾你上一堂。如果你跟得到，表現又好，我會考慮收你為徒嘅。真嘅，我一定跟得上㗎。聽日見啦。嗯，走啦。好，蝴蝶掌準備，好，開始。直啲，對手直啲。好，嚟咗啦。係啊。今日俾你免費上一堂，如果表現得好，以後可以繼續。我平日有好留心咁睇你教拳㗎，我打俾你睇啊。好啊。好，唔錯。你叫咩名？我叫李詠琳。
詠琳，你要知道學武最緊要係武德。我唔淨止教你功夫，仲要教你做人嘅品德。知道，多謝師傅，我一定會好俾心機去學㗎。好，你今日就喺度睇下其他人練習先。嚟啊，過嚟同啲師兄打個招呼先。好啦，企埋一邊啦，繼續練習啦。好，繼續練習，準備，蝴蝶掌準備，好，開始。向前打。有冇搞錯啊你？阿豪，你翻屋企冇練習嘅咩？你睇個馬扎成點啊？你一個拳又冇力，好似唔記得晒咁樣。師傅唔係啊，我唔舒服啊，我仲駁嘴喎！我教過你哋乜嘢㗎？學武最緊要就係武德。你偷咗懶就要承認，繼續紮馬，紮好啲。喂，你咁遲啊？今日師傅好惡啊，你小心啲啊！遲到仲要掛住傾偈喎，仲唔熱身上堂？係師傅。咁樣叫做熱身咩？你連熱身都做唔好，你係咪唔想學拳啊？唔係啊，師傅。唔係就耍翻上嗰堂教你嗰套拳俾阿豪睇。阿豪睇住佢。哎呀，唔係咁樣啊！上一堂都唔係咁教你嘅。今日你哋做乜嘢啊？一個又係咁，兩個又係咁，冇嚟認真。唔係啊，師傅，我唔係唔認真啊，我係唔舒服咋。你都係咁樣，偷懶仲要狡辯。你哋係咪覺得學拳嚟玩玩下？你咁中意玩啊嘛？過嚟紮馬，陪阿豪弟一齊紮馬。你睇下，教極你哋都係唔記得嘅，膊頭要放鬆，個馬要大啲。嚟，師傅，好痛啊！你做乜嘢啊你？起身再紮過。我真係做唔到啊！點會做唔到啊？起身再做過。個馬步要大啲，個腰骨要挺直啊！好痛啊，師傅！你又做乜嘢啊？師傅，我真係好唔舒服啊！你邊度唔舒服？嚇？哇！你個面色真係幾難睇喎！唉，唔係啦，我扶你出去飲杯水啦，起身，行啦。飲啖水啦。你病咩？咩嘢唔舒服啊？師傅，其實我唔係病啊，我係嗰啲。嗰啲？你今日第一次月經嚟啊？咁你咁痛，早啲話俾我聽，我就唔會罰你紮馬啦嘛。但係我唔想喺啲師兄面前講啦。我後生嗰陣都係嘅，都唔想俾啲師兄弟知道。師傅，其實我好驚㗎，月經好似好恐怖咁，幾時先會冇㗎？因為你而家先開始，你未習慣，所以你覺得好驚。其實係上天俾女性一種特權，好特別嘅。但係咁痛又咁麻煩，我情願冇啦。始終一日都會冇嘅，不過你仲離嗰日好遠。吓？仲有排啊？
明林，人生要面對好多挑戰，好似你而家就要面對青春期挑戰月經咁。棍術方面招式你已經非常之純熟，但係如果你想你嘅棍術有更高嘅提升嘅話，你就一定要做到內三合嘅配合。所謂嘅內三合就係我哋嘅精氣神，精氣神一到位，你嘅棍先至可以做到勁力一致，明唔明白？明白。一鳴，其實棍術同我哋嘅人生都係一樣。有好多唔同嘅階段，而每一個階段都係一個機會，俾我哋更加認識同埋了解自己。生活當中好多嘅經驗同埋智慧都係咁樣一點一滴累積翻嚟。明唔明？其實正如我哋嘅人生，由一出世就已經開始，跟住進入兒童期、青春期、成年期。到咗師傅而家咁嘅年紀，就要面對挑戰更年期。明林，你明唔明啊？我諗我都明明地嘅。啊，師傅啊，咁即係話第時我都會有更年期，咁我咪可以好似師傅你咁叻咯？如果你更加努力去練武功咧，你嘅成就會比師傅更叻。等我啊！嗱，呢個送俾你嘅。多謝師傅。進步得幾快啊！以後俾啲心機咯噃。知道。唔該。有啲女士以為更年期咧係衰老嘅開始，其實唔係啊！更年期只不過我哋人生嘅另一個階段，只要你有均衡嘅飲食、多啲運動咧，已經係可以安然咁度過更年期嘅。當然亦都有啲女士可能會尋求一啲荷爾蒙嘅補充療法啦，或者去坊間買一啲健康嘅產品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一定要徵詢醫生嘅意見，睇下有冇乳房同埋婦科嘅問題，先至可以食呢啲藥物嘅，否則可能會有好大嘅副作用，譬如乳癌啊、子宮癌啊，或者係一啲中風啊、嚴重嘅血壓高，呢啲一定要小心㗎。